始咗啦。而家開始咗，啱啱喺呢一個瞬間。OK。佢而家喺度 unpack 緊個狗頭。啊！要啲劈開佢㗎。喂，點樣？啊，真係唔知點開喎。虐狗啊！黐線。會啊，好脆弱，我啲指甲刀成日。我都會啊！我啲朋友同我講。佢打爛咗個狗頭啊！約束啊！黐線，呢個係乜嘢？我哋應該查埋另一個先啦，嗬。第二隻無辜嘅小狗。呢個唔係 unbox， 呢個係線條小狗虐待現場。Violence。OK，另一個好快。OK。所以你抽咗啲乜嘢？其實佢有勁多咯，你望下。有2頁。OK。好緊張啊 ！Oh my god！黐線，喺度爆。好緊張。隻線條，出嚟。Oh, this is cute。呢個我其中一隻話，其中一隻會係幾重嘅嗰隻啊？應該唔係就最重嗰隻咩 ？Really？OK。所以就係咁重，就因為呢個狗頭咯。佢唔係就得頭啊！你可唔可以唔好講啊？你識咪？我勁中意 Candle 咯。我話好啊！我同你都話可愛嗰個咯。喂，但係 so far 都只係得白色咋喎。係嘛？可唔可以？我哋要政治正確，我哋要出第二隻色唔該。黃種狗。OK。都係白人啊？都係白人，白狗。Oh yes，咦？都係白狗喎。原蛋。點算啊？全部都係。呢條片會幾唔 ban？笑死！我哋要 Asian 狗 ，Asian dog。呢個係咪都係 Macaroon friend？係咪都係平平地嘅兩邊都？會唔會出一兩張一樣。係嘛？兩張一樣啊！Can I change？Maybe 我哋可以。點算啊？如果其他兩條都一樣嘅話。啱啊！點解會咁嘅？咩嚟㗎？我唔識真係太多啦。可能我哋終於有第一隻黃色嘅出現。政治正確。好得意啊！唔係冇話可愛嗰個啊？係啊，好樣衰唔係，I mean，仲要講啲乜嘢啊？但係咁多隻就係得一個。我覺得就係第一隻。定咗開頭嗰邊。都係白狗。都係白色咯。咁樣好啦，得一隻黃狗 ，so cute。但呢個係雪糕筒啊。哦。但係有個重複咯，我哋可以睇下，我可以睇下有得交換。同邊個？小紅書。Probably。笑死！但有兩個一樣都好可愛啊，但係即的黐埋一齊會好 cute 咯。OK，stop there。因為我以為佢會係可能同一隻色，跟住之後即係個 macaroon 兩隻色，但可能入邊個餡係唔一樣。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耶！有粒粒啊，好 cute 啊！仲有兩個頭喺度啊。佢啲。